係 IFCO 嘅 Daniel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呢度係邊度咧？灣仔會展 In-Home Expo 端午節快樂。咁咧，我哋而家 IFCO 個攤位就係 Booth 1D 至 L01，可以環過咗我哋頭一排嚟嘅。係啦，頭一排嘅中間位置，咁啊方便揾到我哋噶啦。OK，咁我略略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題好冇？我哋主要圍繞喺台同埋凳。咁啊睇翻上面嘅 slogan 啦，睇翻 Cherish your spine， 即係珍惜你個脊椎健康啦。咁 Enable your space，enable 啦，你嘅 space 即係話我哋有啲餐台咧係可以無限延伸咁樣嘅，咁可以逐一介紹翻。咁啊凳方面啦，我哋嘅王牌產品啦，咁啊例如我哋呢個 ES9 Ergo One 嘅，咁我略略介紹下先。嗱，有唔同嘅地方可以調校啦、升降啦、座位深淺啦。跟住挨後嘅調校 lock 死，仲有個腳踏可以晾住啦，扶手升高降低翻後，亦都可以左右調校出，然後左右咁啊玩手機嘅時候就咁樣啦，講電話嘅時候可以咁樣啦，校翻正個頭枕先，咁就晾得舒舒服服啦。跟住仲有個第二個 mode 嘅，就係咁樣可以打電腦啦。人啲女士咧，有啲女士中意盤膝而坐嘅喎，就係咁樣啦，就可以好似打坐咁樣啦。腳仔係嘛？好，跟住仲有喎，呢個腰枕嘅調校鬆緊，呢度都可以調校嘅。咁啊呢度講翻落嚟啦，跟住仲有一個飛機可以翻合摺疊，可以擺喺啲台底下面啦，尤其是升降台。最後咧，後背脊呢個咧都係調校高低，頭枕又可以調校高低，高至1.95米，矮至1.55米嘅人士都可以坐嘅。而係德國網鋪啦、韓國嘅遊客啦，咁啊保育5年嘅，呢個我哋其中一個王牌產品。其中又有類似嘅功能嘅女神椅啦、男神椅啦、企業版㗎啦，咁亦都我哋有呢個可以調校斜度瞓得比較平嘅，遲啲有機會再介紹。咁再聽過嚟呢邊有我哋嘅老板凳啦，360度調校嘅，咁啊做翻個真皮，亦都係德國嘅網鋪啦，又有腳架。好，再過嚟呢邊啦，另一個王牌產品就係我哋 Ergo Human 嘅2.0嘅 Elite， 咁啊特色係咩咧？亦都係一支杆嘅調校啦。座位深淺啦，挨後鎖定咧，當然亦都有個腳踏嘅。嗱，咁呢個有別於頭先嗰個咧，就係當然都係有 4D 手枕啦。其實呢個多咗一個係 5D 手枕嘅，多咗呢度 5D 手枕。咁呢個叫咩咧？玩手機可以晾埋個臂啊，咁樣落翻嚟。挨後亦都可以有個挨後鬆緊嘅調校啦。係啦，咁背脊亦都有個 lumbar support 嘅鬆緊調校喺呢度。and then 成個背脊都可以調校高低。頭枕當然唔少得啦，升降同埋角度，鋁合金包括底盤都係。OK， 咁跟住係啦，另一個兩兄弟咁樣類似嘅，咁啊呢個電競版啦，有少少紅色嘅 accent 啦，呢啲位啦，咁啊平好多嘅，呢個3000幾，呢個4000幾，3000鬆嘅其實。好，跟住過嚟呢邊，我哋當然有豐儉由人嘅，有平啲嘅千零蚊啊，幾百蚊啊都有嘅，簡單嘅工學椅等等啦。好啦，過嚟呢邊升降台嘅系列，亦都係保護我哋脊椎啦。呢啲其實都係上次嘅產品嚟㗎啦，無線嘅其實無線而家慳電，一個鋰電池嘅無線電嘅升降有個碌，可以都會碌去。呢個都係啦，可以斜板可以平。而新產品就係呢個新產品，呢個日本賣得好好嘅呢個。嗱咁佢平啦，升降啦，油壓嘅油壓。呢度有個油壓掣，呢度有個碌咁樣，可以調校斜度同埋接埋嘅時候咧，可以接到咁密度。拎住，唔係行街啦，咁啊拎住攝喺啲海邊啊，攝嚟攝去，佢都係自己企起身。仲有喎，佢好貼心地做咗個台面，即係坐緊先。嗱，台面咧係做翻啲完全都原裝，擺喺屋企咧，唔怕撞親小朋友啦，可以當茶几、升降台，攝喺梳化底，非常之好用。係咪好貴㗎？講緊799啫。係啦，咁啊其他升降台少少，有得介紹下啦。呢張就係我哋王牌產品 E7，乜液晶體顯示啦，可以升降。雙摩打，承重125 kg， 咁啊速度每秒38 mm 嘅。咁另外同樣雙摩打，我哋有個入門版就係 E1 Pro， 而家講緊呢個都係 under 2000蚊，199連埋塊板㗎啦。咁亦都有 memory 嘅升降。咁啊再嚟，我哋另一個新產品，呢個咧就係亦都係電動啦。然之後加埋個斜板，小朋友做嘢嘅時候就唔使駝背啦。貼住個背都可以寫字，亦都可以防反光，唔會傷眼睛。呢度有少少嘅 compartment 可以俾你擠下筆啊。咁跟住咧，呢度有個擠 iPad 或者擠手機有個位置啦。仲有喎，摺埋去嘅時候就係咁細，咁你條路就零零舍舍就咁開闊啦。咁啊講緊都係2000零蚊嘅啫。就講呢啲掛鈎等等，等細少少喎。呢張就 E2， 係啦，就係1米至1.6米嘅，講緊都係1688啫，連埋塊板嘅，比較細嘅。
800×500闊度，即係闊度800，深度600，亦都係有4個 memory 嘅升降功能啦。最主要就係其實一張凳啊，普普通通嘅凳都可以擺得落去，好緊要嘅呢個位，攝得落去咁啊慳位咯，係嘛？有好多坊間可能隻腳咧就窄到咧，你凳腳都入唔到嘅，其實有嘥位。OK，咁跟住我哋講點樣 enable your space 就係我哋嘅新系列嘅奶油風嘅餐台椅啦。OK，咁呢張第一張相對比較大嘅，最細嘅時候就米1長啦，咁啊開咗一邊就變咗米3，再開埋呢邊就變咗米5長嘅。咁咧亦都有個暗花，而係鋼化玻璃，有少少紋路嘅鋼化玻璃。係啦，何謂鋼化玻璃啊？咁我哋咧有個教材嘅，可以俾你睇睇呢邊。好，聽過嚟呢邊啦，聽過嚟。鋼化玻璃大家成日都聽啦，但係何謂鋼化玻璃咧？其實鋼化玻璃就好似咁啦，萬一有乜意外一碎咗，其實就裂到咁細嘅紋嘅，咁令至到你唔會咁容易刮傷手。如果你見到話爛咗，原來佢唔係一粒粒，或者粒粒狀太大咧，就好有問題㗎，就偷工減料咗，唔係好足夠嘅強化嘅過程嚟咗。好，講翻產品啦，呢張就相對比較細嘅一張產品，未拉出嚟就94 cm， 拉出嚟就104 cm， 所以119 cm， 119 cm即係米2度嘅。咁亦都做咗鋼化玻璃啦。and then 最細就係呢張啦，睇落去好似岩板咁，其實我哋叫科技石。過嚟咧就同你詳細解釋佢嘅 technology 係點樣做啊。而家延伸就由800/600變咗做800/985mm， 係啦。咁啊有壓嘅喎，睇下自己升上嚟嘅，收翻埋去就有慳位。咁而配合翻奶油風啦，我哋呢隻 Two Tone 嘅凳都好受歡迎嘅今次。後面有暗花啦，前面係正色啦，奶油白攞落去，蛋白咁樣咁滑淨嘅，拼埋有兩隻色，呢個就係白啦，呢個就係灰 Two Tone 嘅感覺。OK。咁另一張新嘅產品，呢張變咗1米1×700嘅餐台，亦都係科技石，白白地，爵士白嘅面，開埋呢邊，再開埋嗰邊，變咗做咩咧？又方又圓嘅一張類似圓台嘅方台，咁啊方便我哋中國人食飯，8個人輕輕鬆鬆，加多啲圓凳就12個人都冇問題。OK， 咁啊餐椅方面啦，呢個入門版，如果係一套裝嘅，一台4椅咁計，呢個平到你唔信。睇翻299一張嘅圍起。咁啊單張就貴少少啦，咁如果一套套裝咧299啫，淨係展會價先至咁平，1連4日，今日第3日㗎啦，仲有1日機會。OK，咁有2隻色，配埋個奶油腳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餐椅啦，包括呢張啦，都好厚實嘅，都係講緊幾百蚊嘅啫。仲有其他新嘅Two Tone嘅餐椅啦，兩個格式，穿個咕窿，通風透氣。另一啲呢個就平實少少嘅，有啲紋路啦，俾埋側面你睇啦。好，跟住另一隻，有啲人驚唔襟污糟嘅咪配色咯，黑色咯。好啦，跟住呢啦，就有我哋厚皮嘅一個系列，學翻有啲 style 嘅 user 啦，都比較喜歡嘅，有啲車線啊、厚皮啊咁樣一路掃落去，有扶手冇扶手。好啦，咁呢邊最好啦。呢啲我唔介紹啦，呢啲係前2年嘅產品嚟㗎啦，係有好多人都未見過，原來可以旋轉嘅，呢個就岩板啦，呢個都可以 lock 住嘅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後起之秀 ，Two Tone Elegant 嘅，一張叫 Venus 嘅產品。係啦，而呢個就係我哋 classic 嘅轉凳，可以扶住借力上落，亦都可以轉出嚟，唔使騰凳，自己復位咁樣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哋呢扎嘅塑膠碟凳，咁啊好 colourful嘅，講緊39蚊一張起啊，平到你唔信。咁咧任意俾你配顏色，考下你嘅藝術天分啊，隨得你配。呢個咧就係有疏水㗎啦，可以過戶外㗎啦。咁而呢個就係玩顏色配搭啦，唔同顏色配搭啦，好貼心地，仲有一個好神秘嘅功能，就係喺個凳嘅下面咧有一個 compartment 仔，攞嚟擠蚊香啊、香薰啊咁樣嘅，過戶外都好適合。呢個就有翻個軟墊啦，俾你容易啲，即係舒服啲啦。亦都係有唔同嘅顏色配搭。OK， 咁啊記住我哋 IFCO 卓爾高，咁啊 booth number 係1DL01，係啦，而家陸續入嚟㗎啦。咁啊最後2日，今日同埋聽日，期待你過嚟，歡迎你過嚟。OK， 多謝晒。